佢哋嘅消費習慣啦，又或者係環保嘅態度有冇轉變呢？係會有變嘅，但係就係慢慢咁樣變啦。啲商戶啲用戶一開始可能係因為平，跟住又有驚喜咁喺嗰度啦。之後嘅話，佢哋就會更加珍惜啲食物，就會減少啲食物浪費啦。同時又會接受返啲外表唔係咁完美嘅食物，又會消費嘅話就唔會咁衝動消費，環保就變成一個好自然嘅事啦。咁你覺得成個推廣過程中或者未來要面對嘅主要挑戰係咩呢？挑戰係有嘅，就係有啲用戶或者係人唔係好明白剩餘食物呢個概念啦，就會擔心啲食物品質係咪有問題嘅，所以我哋就會做多啲推廣同埋教育話俾佢哋知啲食物其實同平時喺店鋪度買嘅嘢係一樣嘅，只係遲少少賣出去嘅啫。仲有少少時間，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嚟緊仲會點樣去推廣呢一個計劃呢？之後嘅話，我哋就想同唔同嘅部門或者係學校合作，跟住就推廣翻同埋教育翻啲人民關於識食同埋減少食物浪費呢啲概念嘅。好啊，今日咧多謝晒 Xiumin 上到嚟嘅分享，咁所以咧大家咧都要好好珍惜食物，唔好浪費，一齊咧為環保出一分力。咁如果大家咧想為社區出一分力咧，都可以好似佢哋咁樣去做義工喎。今集我哋嘅銀髮有辦法咧，就有一班自己本身都係長者嘅朋友，以老護老，為獨居同埋雙老長者咧去到送上電器同埋御寒衣物。最